大家好啊！我係海燕啊，今期海燕帶大家睇呢套單位咧，係位於我哋迎海嘅一套75平嘅大兩房啊。可以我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位啦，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單位啊，佈置得非常之溫馨嘅，咁可以睇到啊。咁呢個單位係一個75平嘅朝南嘅方向嘅一個單位嚟㗎啊，咁整屋業主保養都係非常之好嘅。首先嚟睇下我哋呢個小 K 嘅一個陽台景觀先。咁呢個陽台景觀咧就係睇我哋嘅遠 K 嘅一個綠化景觀嚟㗎啊。樓層咧係中樓層啊，依家採光都係非常之好，依家係中午啊，整屋嘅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靚㗎啊。咁呢個單位咧係75平，南北都係對流嘅，開翻門口呢個窗都係比較通風嘅嗰隻整屋個採光都係 OK 嘅。咁業主咧呢啲空調呢啲燈吊燈全部都係換晒嘅咁保養呢啲都係比較好嘅，呢啲都係重新係油過嘅呢個牆咁再過翻嚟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呢個入門位啦入門位咧後面有個凹位，其實可以做翻一排櫃嘅，將呢個電箱隱藏喺裡面做翻一個寵物櫃係比較好嘅呢個位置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休息區同埋我哋呢個廚房位啦。廚房位咧係一個一字形嘅廚房位咁業主咧就冇買冰箱咁呢個位咧其實可以擺翻個雙門嘅冰箱都係足夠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煮食爐啦啲櫃呢啲都係當時開發商配置咗嘅咁呢個位咧就係擺翻我哋呢個消毒碗櫃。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呢個生活陽台，生活陽台都係比較大嘅，呢度可以放翻一個大嘅滾筒洗衣機都係 OK 嘅。呢個位咧就係嗰個水喉嚟嘅，平時可以洗下拖把之類嘅。咁呢啲防蚊紗窗呢啲都係做埋嘅啦咁再過翻嚟睇下我哋兩個大嘅休息區先。咁兩個休息區都係同樣大嘅可以放翻一個1.8米嘅床。首先睇下我哋一個呢個係客房嚟嘅，業主就擺呢個床咧係1.5米嘅床，擺1.8米嘅床都係 OK， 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咁呢啲防蚊紗窗呢啲窗簾空調都係有埋嘅啦景觀同樣係睇我哋嘅小 K 景觀同埋我哋呢個陽台景觀係一樣嘅，非常之安靜，係我哋小 K 嘅一個中心位嚟嘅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廁所先。75平、73平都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嚟嘅空間都係比較足夠嘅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業主就係配置咗一個衣櫃同埋一個1.8米呢個床空調燈呢啲都係配置咗嘅，防蚊紗窗窗簾呢啲都係配置咗。同樣景觀睇我哋一個小 K 遠景呢個小 K 咧係位於我哋3期嘅一個中心位嚟嘅7日都係比較便利嘅。樓下有我哋商業啦市場啦、超市啦，開往深圳嘅呢個巴士站，所以步行幾分鐘都可以到達㗎啦所以買呢個小 K 係入住率都係比較高嘅。呢2年買得比較多嘅就係沿海同埋呢個海怡灣啦好啦，今期嘅視頻咧就簡單介紹完啦75平嘅大兩房，朝南方向，採光，整屋保養都係非常之靚嘅。幾錢總價只需要28.8萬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咁如果有意向嘅朋友咧就聯繫翻海燕咁海燕都支持專車接送過嚟睇套單位嘅。好啦，今期視頻到呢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